個案一宗涉及狗臂架懸空式棚架墮下嘅意外。兩名工人負責維修大廈1樓外牆。事發嘅時候，佢哋正喺俗稱狗臂架嘅懸空式棚架上面工作。當維修進行期間，外牆上嘅用作支撐棚架嘅狗臂架突然鬆脱，爆炸螺絲脱位，螺絲四周嘅外牆石屎亦都被扯開剝落。該兩名工友連同棚架一齊跌落地面，受傷死亡。意外成因，由於支撐棚架嘅狗臂架只係裝上一粒繫穩螺絲，懷疑不堪負荷鬆脱，令到棚架倒塌。預防意外嘅措施：棚架設計同埋檢查。狗臂架式嘅棚架要由專業工程師設計，並且喺完成搭建之後，由合資格嘅人定期檢查，以證明棚架安全。合適繫穩螺絲，每個狗臂架必須裝上3粒或者以上嘅繫穩螺絲。狗臂架嘅數量需要符合棚架設計同埋負重嘅要求。而每粒繫穩螺絲嘅結構必須良好，同埋要同繫穩基座嘅結構混凝土適當咁配合。安全帶同埋救生繩，工人要佩戴全身式嘅安全帶，同埋要以防墮裝置連接到獨立救生繩上邊。安全訓練同埋督導，僱主應該提供適當嘅資料、指導、訓練同埋督導，以確保員工嘅安全。個案2，一宗涉及外牆單棚墮下嘅意外。一座大廈正係進行外牆維修工作，大廈外牆搭建咗單層棚架。事發嘅時候，一名工人正喺樓宇嘅13樓外牆一處近窗台嘅位置，佢將一隻腳搭喺橫杆上，而另一隻腳就搭喺外牆嘅石屎板上進行批盪工作。期間突然失去平衡，導致佢跌落1樓嘅簷篷，傷重死亡。意外成因，由於工友喺冇工作台嘅單行棚架上面進行高空工作，喺工作期間突然失去平衡而墮下。預防意外嘅措施：合適工作台，為進行外牆工作嘅工友提供有安全出入通道嘅合適工作台。檢查棚架，棚架應該由合資格嘅人喺使用之前同埋定期作出檢查，以證明安全。安全訓練同埋督導，僱主應該提供適當嘅資料、指導、訓練同埋督導，以確保員工嘅安全。個案3，一宗涉及梯具墮下嘅意外。一名工人喺停車場嘅斜路上面為牆身進行修補工作，當時佢正係企喺一張3米高嘅人字梯上面。當佢嘅身體向梯旁伸展嘅時候，人字梯突然翻倒，引致佢連同人字梯一齊跌落地上，受傷死亡。意外成因，喺傾斜嘅路面使用梯具進行高空工作，因為工友過度向梯旁伸展身體而引致梯具翻倒。預防意外嘅措施：安全工作台，應該使用合適嘅工作台，例如流動式金屬棚架嚟進行高空工作。檢查工作台，棚架應該由合資格嘅人喺使用前同埋定期作出檢查，以證明安全。安全訓練同埋督導，
僱主應該提供適當嘅資料、指導、訓練同埋督導，以確保員工嘅安全。個案4，一宗涉及電力工程觸電嘅意外。一名電工正係喺度更換裝置喺假天花裏邊嘅舊電線，佢用右手將舊電線從喉通裏邊拉出嚟嘅時候，左手就揸住假天花嘅金屬支架。喺拉線嘅時候，佢右手掂到喺附近一條絕緣體損壞咗嘅電線，引致觸電。意外成因，由於喺進行電力工程之前冇切斷總電源，電工喺拉電線嘅時候，因為觸及一條絕緣體損壞咗嘅電線而引致觸電。預防意外嘅措施：上鎖掛牌，採取工作許可證制度，喺工程開始之前關上電力總掣，然後上鎖同埋掛上警告牌，以免意外接通電源。帶電測試，開工之前使用合適嘅測試儀器，測試同工程有關嘅電力裝置係咪帶電，喺確保嗰個裝置唔帶電之後先至開始工作。安全訓練同埋督導，僱主應該提供適當嘅資料、指導、訓練同埋督導，以確保員工嘅安全。個案5，一宗涉及使用易燃液體燒傷嘅意外。一名工人正係喺一個裝修緊嘅住宅單位裏邊工作，喺進行噴漆之前，佢要將用嘅光漆倒入一隻冇蓋嘅鐵桶裏邊，然後用有機溶劑進行稀釋。喺呢個時候，放置喺附近嘅電動風泵嘅摩打突然啟動，產生火花，跟住發生爆炸，令到該名工人嘅身體嚴重燒傷。意外成因，由於易燃氣體充斥喺空氣唔流通嘅房間，風泵嘅摩打突然啟動，產生火花，導致火警同埋爆炸。預防意外嘅措施：通風設備，打開窗戶同埋啟動抽氣扇，防止易燃氣體積聚。金屬櫃，光漆同埋有機溶劑需要蓋好，然後儲存喺有自動關閉掩門嘅金屬櫃裏邊。滅火設備，提供適當同埋足夠嘅滅火設備，包括滅火筒同埋沙桶等等。安全訓練同埋督導，僱主應該提供適當嘅資料、指導、訓練同埋督導，以確保員工嘅安全。個案6，一宗涉及電焊觸電嘅意外。一名電焊工人喺學校嘅天台使用俗稱木牛嘅變壓器同埋電焊工具，焊接承托中央冷氣系統嘅金屬支架。喺焊接期間，該工友掂到焊鉗外露嘅導電體，因而觸電死亡。意外成因，由於使用唔合標準嘅木牛，加上焊鉗嘅絕緣外層損壞，工友觸及外露嘅導電體而引致觸電意外。預防意外嘅措施：檢查同埋維修電焊設備。進行電焊之前，應該先檢查燒焊工具，特別係焊線同埋焊鉗。
如果發現損壞，應該立刻維修或者更換。合規格電焊機，切勿使用木牛，應該用符合安全規格嘅電焊機同埋安妥接地。而所有外露嘅帶電導體必須加以絕緣或者遮蓋。合適嘅個人防護裝備，提供合適嘅個人防護裝備以確保工作安全，例如係絕緣燒焊手套、皮夾圍裙、手提護屏、安全鞋同埋防護衣物。安全訓練同埋督導，僱主應該提供適當嘅資料、指導、訓練同埋督導，以確保員工嘅安全。個案7，一宗涉及木工機械鋸傷嘅意外。一名裝修工人正係喺度使用一部風車鋸鋸木板。風車鋸原本係裝有頂護罩同埋鋸尾刀㗎，不過之前俾人拆走咗。當工友用雙手將木板推向鋸碟嘅時候，木板突然彈起，令佢嘅左手掂到鋸碟，拇指同食指就咁被切咗。意外成因，工友用雙手將木板推向鋸碟嘅時候，由於風車鋸冇裝置頂護罩同埋鋸尾刀，木板突然彈起，令佢右手被鋸碟鋸傷。預防意外嘅措施：頂護罩同埋鋸尾刀。風車鋸要裝置頂護罩同埋鋸尾刀，並且調校至適當嘅位置。推木棍，提供適當嘅推木棍。緊急停機裝置，裝置有效嘅緊急停機裝置。安全訓練同埋督導，僱主應該提供適當嘅資料、指導、訓練同埋督導，以確保員工嘅安全。個案8，一宗涉及砂輪碎裂嘅意外。一名工人想用便攜式打磨機將大型嘅金屬架切成細塊，嚟方便佢運送。喺進行切割之前，因為發現直徑80毫米嘅砂輪太細，無法切割金屬架，於是佢就用直徑200毫米嘅砂輪嚟到代替。喺切割期間，砂輪突然碎裂，砂輪嘅碎片擊中嗰位切割工人。意外成因，由於工友將打磨機改為砂輪切割機用途，將原來嘅護罩拆走，以方便裝上直徑較大嘅砂輪。個砂輪喺超過最高容許速度之下轉動而碎裂。預防意外嘅措施：合適切割機器，只選用適合作切割工序嘅機器，例如鋸碟機，並且喺危險部分裝上適當嘅護罩。而所有砂輪嘅安裝必須由東主書面委任嘅合資格人士進行。安全操作速度：砂輪機嘅操作轉速唔可以高過砂輪嘅最高容許速度，而有關資料應該清楚標明。安全訓練同埋督導，僱主應該提供適當嘅資料、指導、訓練同埋督導，以確保員工嘅安全。